咁今日咧同大家睇一個嘉湖山莊景湖居嘅複式單位，咁啊實用面積1002尺啦，咁啊連埋天台2層連天台，咁呢一類即係90年代嘅超級豪宅嚟㗎啦。咁啊即刻由大門開始睇下先。一入門口咁啊左手邊就係廚房嘅位置啦。呢度就做咗一個位擺雪櫃啦、洗衣機，咁啊櫥櫃，咁啊仲有窗嘅。咁其實門口一行入嚟咧，就係一個飯廳嘅位置啦。咁前邊就係一個開揚嘅山景，咁啊前邊就再遠啲咧，就係元朗市嚟㗎啦。咁廚房側邊就係一個客廁嘅位置啦。咁通常呢啲豪宅咧，2層嘅下邊嗰層咧，總會有個洗手間細細地，咁啊俾人入去洗下手啦。一入屋，咁呢度仲有個 store room。咁業主咧仲喺呢度做咗一個細細地嘅吧台啦，咁啊分隔開佢客飯廳。咁啊飯廳客廳都係相當之光猛。咁你前邊電視櫃。咁呢啲大單位咧，通常下邊嗰層咧複式咧都會有一個房嘅。咁有啲人就未必想個個成日上上落落咧，咁就會係瞓呢間房啦。咁前邊都係一個深圳市景。好，上去睇埋睡房，第2層啦，上到嚟係一個客廁啦，咁啊浴缸嘅設計。咁睇埋主人房就喺側邊嘅。咁主人房前邊咧呢度就會做一個大床啦，床頭喺呢度啦。咁都係同下邊嘅客廳一樣啦，望住一個元朗市。咁呢度咧內有乾坤嘅噃。咁呢度做咗一排衣櫃，形成一個衣帽間，再入去就係主人房套廁啦，亦都係浴缸啦，亦都係廁所有窗嘅。再睇埋另外2個細嘅睡房，呢睡房兩邊都有玻璃窗啦，咁啊光猛通風對流相當之好嘅。咁另外一個房，咁呢度足夠擺一個5尺床啦，前邊就衣櫃都夠擺嘅。前邊都係一個深圳市景同埋濕地嘅遠景。再上嚟睇埋天台嘅位置。嗱，上到嚟天台呢個位置，咁啊足足有350幾尺嘅空間嘅。咁轉右手邊咧，仲有個洗手盆嘅位置啦。咁呢個空間可以擺台凳啊，擺太陽遮佈置下佢啊。咁啊，遠望一個咁開揚嘅山景啦，遠望就元朗市啦。咁上嚟燒下嘢食，招呼下朋友，飲下紅酒，亦都係賞心樂事嚟嘅。呢邊就望到濕地嘅景觀啦。咁啊，好罕有嘅放盤。如果有興趣睇呢啲單位咧，咁歡迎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。